洲記中山脆肉玩火鍋。其實佢位置係喺金剛華呢度，金剛華呢度咁樣行過嚟就係㗎啦。今晚嚟呢間洲記脆肉玩火鍋試下，佢位置喺金剛華對面啊。佢呢度有套餐，4人套餐258蚊啊，抵食喎。不過你唔知有幾多嘢，好似有生蠔、有菜，跟住有幾碟嗰啲脆肉丸。跟住呢度呢，168就係雙人餐，都有牛肉添喎，試下先。佢比起我平時食嗰間平啲喎。而家喺度等緊位，呢度喺度排緊隊，跟住直上2樓。佢隔離呢有呢個吳記，呢個吳記雞煲同埋洲記嘅脆肉丸。上到嚟呢度佢有雞煲同埋有脆肉丸。哇，原來係咁樣嘅。哦，呢邊係雞，呢邊係魚。我哋3個人食就嗌咗美團4人餐，佢嗰個美團4人餐就258蚊，咁佢都好多湯底選擇，有好多款，咁我就揀咗呢個粥底加冬陰功，咁就係粥底鴛鴦鍋。除咗我揀嗰款呢，佢都仲有魚湯鍋底啊、養生粥底鍋啊、五指毛肚鴛鴦鍋，都幾多選擇。咁佢個餐呢都包咗好多碟嘢喎，佢有2大座嘢嘅，一座呢就係有6碟嘅魚肉啦，1碟嘅魚滑，另外一座呢就係3碟嘅魚肉加有1碟嘅魚骨。佢除咗啲主食魚肉啊、魚滑之外呢，佢仲有得可以俾你揀呢魚頭或者魚尾嘅，同埋另外呢有4隻生蠔，咁同埋啲菜啊、嗰啲麵啊、麵食啊、枝竹嗰啲咁樣啦。我嗌咗呢個粥仔冬陰功鴛鴦鍋，暫時嚟咗呢幾樣，呢個係咩啊？蟹黃麵，呢個係菜，本來佢係包生菜，佢話佢煎冇啊，唔得閒攞過嚟問我油麥菜得唔得？咁我見佢幾靚都冇所謂啦。跟住呢個係炸枝竹，佢都包得幾乾淨喎，唔夠可以喺出邊自己再嗌啊。咁佢呢度都幾捨得啊，俾 Temple 你哋用啦嚇，質地唔差 ，OK。再等埋佢啲主食嚟先。呢度有牛食嘅，不過我呢個餐就冇牛，可以自費俾錢牛。咁就有4隻大生蠔。再嚟咗2碟，原來蠔我講錯啊，係有3隻都大隻嘅喎，都幾大隻，幾肥肥。跟住呢，佢有魚尾或者魚頭揀嘅，我揀咗魚尾。而家滾緊，哇！佢呢個冬陰功湯底側邊係有蝦嘅喎，都有兩隻蝦，3隻蝦俾你喎。跟住蠔啊淥緊，哇！啱啱嚟緊啊！呢個脆肉丸。有幾碟啊？佢又唔係好大碟，但係有3、4、有6碟。咦，有2座添啊！哇，誇張喎！上面係呢個咩嚟㗎？嗰啲唔知咩畫嗰啲啊，魚畫、蝦畫。跟住呢度係有5碟嘅，細碟啦嚇。哇，6碟啊！講錯啊！呢度有6碟啊，6碟。跟住後面呢座咧又有4碟，上面咧係骨。哇 ，OK 喎呢個，哇呢2座嘢猛烈啦，咁樣影落嚟俾大家睇下先，都 OK 喎，喂咁多嘢食，呢個餐258，啱啱我加咗49蚊一個手切肥牛半斤嘅，陣間嚟到影俾大家睇。呢啲蠔淥咗一陣，哇佢都冇縮水喎，都好大隻肥嘟嘟喎，食得過啊嚇啲蠔。嗱呢個脆肉丸淥完之後係白白淨。個脆嘅鮮甜嘅，呢間 OK，呢間叫洲記啊。嗱，我又試下呢個湯底，呢個係冬陰功湯底淥呢個脆肉丸。個冬陰功湯底好冬陰功，好正，好有泰國 feel 啊！呢個係自己加錢49蚊半斤牛肉，啲牛肉都幾靚仔喎。試下先啊！個牛淥咗幾秒，個樣都唔差，我點咗辣椒豉油嗰啲，幾好幾好。好
啦，呢一餐食飽啦，又係時候講下我嘅感想先。我覺得咧呢間嘢咧，其實就個位置環境咧都容易揾嘅。佢喺金光華嘅斜對面，其實你見到佢好大嘅招牌咧，你沿住條路行過去，只不過佢嘅入口咧就喺個招牌嘅旁邊上2樓咁解嘅啫。上到去咧，其實個環境你話佢裝修係咪好靚咧？絕對就唔係嘅，比較平民啦、親民啦，咁但係乾淨衞生嘅。我見好多本地人都去。至於食物方面咧，我覺得佢呢間同我之前食嗰啲最大分別係咩咧？我之前食嗰啲咧，佢通常都好多款式，譬如可能係有豉汁蒸脆肉丸啊，有新鮮嘅脆丸俾你自己打邊爐啊，跟住有可能有紅糖饅頭啊，跟住有魚蛋啊，咁嗰啲咧就好多唔同魚嘅種類嘅嘢俾你去打邊爐去食啊，咁樣有椒鹽炸魚骨啊咁樣，但係呢一間咧就純粹比較着重係脆肉丸片俾你打邊爐。咁如果譬如有啲朋友係中意我真係就係中意食脆肉丸打邊爐嗰種咧，呢個套餐就好啱佢啦。同埋我自己自費咗一碟49蚊嘅牛肉咧，哇！我真係冇諗過。佢咁大碟啦，佢足半斤嘅，佢寫明咁，同埋咧佢係啲牛肉咧淥出嚟係好有牛味，好好食，拍得住打邊爐，專係打牛肉邊爐嘅火鍋店嘅牛肉咯，我覺得OK。有一點要更正翻啊，佢嗰個餐係包4隻嘅生蠔，但係佢個服務員咧攞嚟嘅時候得3隻，我就以為3隻啦，跟住後尾睇翻美團嗰個餐原來4隻，咁我就問翻佢，佢就補翻1隻俾我咯。如果鍾意我呢段片嘅朋友，請幫忙分享、讚好、訂閱，多謝晒。